我係 JK， 今日要嚟都係要嚟玩驚忍者啦。咁佢真係衰過同我爭。好嘈好嘈，聽下。OK。咁今日咧就係咧唔會話玩啲咩舞咁樣啦。我哋今日即係玩咩舞都得噶啦。咁我哋先嚟玩個追擊啦。OK， 上嚟炸彈條，炸75啊俾口毒。Bro， 佢呢條友唔應該有阻攔 ，Bro， 佢唔應該有阻攔嘅喎，26等。Please give me skin case. No skin case. No please skin case. Bro， 好煩啊 ！RPG 嗰啲人真係特別煩，真係好憎人哋玩 RPG 嘅嗰啲人咯，好煩啊佢嗰種。係 OK 咗啦，開咗啦。喂，佢好賤啊！我睇下有冇開自動式嘅。我開眼 OK 有。冇行路喎，睇下底。Oh my！ 咁都唔捉。Oh my bro！ 直接Bro， 我好後悔咯 ，RPG， 60 OK。喂，好煩啊佢呢種，我今鋪一定要贏嘅呗，對唔住啦新手。係咪高手嚟嘅？其實佢係因為好準。喂，佢有啲問題喎佢 ，Bro， 好煩啊！我唔想輸嘅佢。黐線嘅，根本冇可能咁勁。算啦。咁啱又冇晒蛋嘅 ，Bro， 好中意，我最唔中意就係呢啲，因為玩 RPG 之後，不過最好嘅就係佢冇變屍，我覺得即係你知㗎啦，啲新手一贏咗嘅話，喺度變屍㗎啦。呢個唔好，呢個啦，拳頭呢個。Oh my！ Right，
意外地肯死他，隊友果然廢。啊 ！Oh my god！ 隊友好廢啊！咦？無端端，傳送咗㗎啦！我係咪傳送咗嚟？即係其實我冇傳送咗，算啦唔知。哇！我咁嘅 katana 咯喎，算啦，隊友冇玩嘅，你冇？我都唔知做緊啲乜。Bro， 我唔應該同呢個隊友玩30等係咩料啊？邊師係邊師，對唔住啊，對唔住啊，我唯有都要咁做。哇！啲黐線啊 ！Oh my god！OK， 對唔住，邊咗幾下，因為我睇唔慣邊師嗰啲人，係啊，對唔住。佢哋真係麻煩。我絕對冇開過，你想話我開過我慘。哦！睇嚟我種行為係得㗎。Oh my！ 散彈，唔知佢嗰種係散彈定係短身咧？差啲，唔緊要嘅，我哋再接再厲。好叻啊！發現到，大家見唔見到啊？黐線嘅嗰下 RPG 其實講真啦，好似啱啱先話唔知人。哎呀，理得佢啦，佢邊師。Let's go W。OK。啊，飛走咗自己嗰條。Easy。又嚟你先，又嚟 ！Oh my god！ 對唔住啦，大家有冇見到佢？佢都離線係嘛？希望係啊。唔係，唔緊要，唔係都好。呢個先嚟燒佢。哦。啊！冇啦。係啦，冇啦，佢隊友冇玩嘅。Bro， 隊友，哦，隊友贏咗。
好，咁我哋可能如果攞到嗰一個咧，呢一個錘嘅話咧，係呢個，可能都會嚟測試下。因為其實有人話佢唔好用，亦都有人話佢好用嘅時候，我都唔知係好用定唔好用。咁我哋如果有，我哋就嚟攞嚟測試下。OK， 唔錯啦 ，not bad。睇下今日商店有啲咩食。沙英左輪，煙霧彈拳頭，同埋火噴。咦？突擊步槍啊，唔夠啊！唔夠血啊！好啦，31確定呢 ？OK， 佢哋唔玩，我就去配對個1v7啦。好，等陣我哋睇下啲嘢先啦。我哋睇下突擊步槍，突擊步槍，跟住時候換咗 Tommy Gun。你換咗 AK， 換下做 AK 睇下先。好，我哋開始呢一個1v7，開始。OK， 咁就而家救人啦。好彩唔係我啫，好彩唔係我啫。嚟個 bathroom 啊 ，bathroom 好玩要去。你確定唔要會浪費啊？呢個揾到一個超正嘅位置，你哋如果玩，你哋都可以嚟呢一個位置，呢度上面。哇！有人呢個10billion，我都有，唔係好好用，太幼，好幼。你話佢係比我哋嗰個槍幼啲，但係好靚，可能都會嘗試習慣用，因為我都中意10billion，同埋或者呢一個平台嗰度。啊，係算啦，唔企。算啦，等啦。Bro， 唔好掛機啊！好，經過我會咁樣下去都。係嘅，仲有呢個位。呼呼，意思就有人爬樓梯，有人應該喺上面。Bro， 我就諗住即刻，呢條友勁喎！佢叫咩名？Candy， 哇！有人課金玩嘅喎，唔得嘅喎，課金唔係一個好嘅榜樣嚟嘅。我都有課金，我都有課金。唔係，我冇課金嘅。好似幾好玩。點啊？唔係，我哋而家要去打人啊，唔係要嚟玩啊！唔係要嚟玩啊，依家係去打人。Oh my！ 喺度做咩？No way, bro! No way， 算啦，冇啦，垃圾。跳你個頭啊！垃圾！
佢都係垃圾㗎，佢對我咁樣好怪啊！bro， 點解嚟我即沉嘅真係好似OK， 依家贏硬啦！如果冇人死嘅話，但係唔知點解咧，我自己感覺咧，如果咧 ，bro 我哋對住一個外掛 ，bro 真係好憎外掛，就算佢係我哋嗰隊，我都好憎外掛。唔知我感覺咧，你咧如果有課金嘅話，但係你用10 billion 嗰個咧，顯得你好似咧冇課金咁樣咧，冇突擊步槍造型啊，一啲都唔靚啊，所以我就唔用10 billion。同埋講真，佢手感其實都唔係幾好。佢呢個應該係俾一啲咧冇錢買我唔係歧視，即係佢應該係俾嗰啲冇錢嗰啲冇 Robux 費嗰啲人咧。之後嚟買就可以有一個對即係對就有一個皮膚可以用同佢面嘅，係咪？好煩啊！散彈，去玩散彈Team hack. Okay. We have HAs. CK. C. Our team has hacker. The bacon.見到啲外國 ，Oh my god！ 好憎啲外國，好憎啲外國，真係好煩。即係贏咗仲喺度鞭屍，人哋冇舉報你已經好好啦，仲喺度鞭。OK， 依家佢殘收聲，我諗OK。OK， 呢個好嘅，係啦，俾又有個新地點，大家可以去揾下唔同嘅隱藏地方。我唔係邊絲啊，係咁最後一下殺咗，點知俾佢哋殺咗。係咁，我都決定咗咯，要用10 billion 個皮膚。我覺得其實好老實講幾好用，唔係即係味道話真係超好用，但係我中意佢，即係我中意佢啲手感咁樣。雖然特效又冇更新，同冇嘅差唔多一樣，同普通嘅差唔多，但係我中意佢外觀。
嘟吱嘟吱，噔噔，嘟吱嘟吱，嘟吱嘟吱，噔噔。咩人會死啊？Let's go！這邊哇！我係咪冇用過醫療包？我咪冇用過醫療包。誒，好似係冇用過呢醫療包。呢個，我見到啱啱咧有個人咧，佢嗰個咧係嗰隻咧叫咩啊？節慶燈光啊，好似係。我覺得個好靚，呢個都好靚喎，就呢個。好啦，咁我哋今日集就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記得 like、share 同埋訂閱啊，拜拜。